嚟到第7日嘅斯里蘭卡，因為原本朝早咧我要諗住去潛水嘅，但係咧因為太大雨咧，咁就取消咗潛水嘅行程啦。咁但係咧而家又好天喎，跟住咧我哋咧就出到嚟呢個嘅 Uluwatuna 嘅隔離咧又叫 Gale Font 咧，就係一個呢個好出名嘅地方啦。咁就係一個由葡萄牙人起嘅一個城堡嚟嘅。咁其實係一個有少少似咧 Dubrovnik 一個即係圍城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探索下呢個舊嘅地方先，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幾咁靚啊！呢個揦槍啦，呢個堡壘揦咗正上帶。啲師兄做咩事啊？揦嚿石，完全唔係同一個武力等級喎。同大家科普一下啦，呢度咧個城牆除咗用石去製成嘅話咧，估下呢個係咩咧？呢啲係珊瑚嚟㗎，佢係石同埋珊瑚咧去砌成嘅。大家見唔見呢個？呢個係老珊瑚好似係啦。大家嚟到呢度就可以見到，唔使落水都見到珊瑚啦。影相過程。呢個係我嚟到斯里蘭卡覺得最好食嘅一餐。我覺得 Gale Font 俾我嘅感覺咧，好似暫時離開咗斯里蘭卡，去咗一個歐洲嘅海邊城市，係一種咧大家都超住過嘅節奏啊，氣氛好悠閒啊，係好適合漫步探索呢個城市噶。見到咧超市有 Wood Apple，我決定買翻去試下，跟住勁平咯，62盧比。呢個就係咧嗰個 Wood Apple 開咗個樣啦，入邊咧好多核啦，跟住少少濕潤啦。佢似係咧，啲皮已經係果醬咯，係似台灣嗰啲釋迦咁咧，一劈劈，但係釋迦係甜同埋香，但係佢係鹹同埋酸嘅。哇，搞唔掂喎！點解佢哋會食啲咁嘅嘢嘅？因為加汁啫嘛，加咗糖咯可能。哇，咁好甜喎！加汁係啊，哦，佢做調味 OK 咯，你可能煮。即係鹹咯。哇，好啊好啊。因為咧係 Uluwatuna 嗰度咧係冇火車直接去到 Colombo 啦，咁所以我哋要嚟翻嚟琴日經過嘅 Gale Railway Station 喺度買飛去 Colombo 咁樣嘅。啊 ，Colombo。Q 嘅呢個牌，好復古咁樣展示佢每一班係幾多點，然後係咩車種。突然間架車到咗。冇錯，我哋又搭火車啦。呢程咧由加勒去可倫堡嘅火車咧都係值得推薦噶，因為咧佢係號稱海上火車，睇落去你就明噶啦。勁誇張！我哋已經上咗車啦。咁我哋雖然買二等啦，但係咧我哋都冇位，唔知係咪大家其實都唔係咁認真坐自己個等級，所以有位企都算好開心。如果坐到右手邊嘅窗邊位呢，咁你同大海就剩翻一隻手嘅距離嘅咋。特別留意咧，最尾嗰20分鐘嘅車程呢，係路軌最接近海邊嘅，嗰段時間影嘅相呢係最靚噶。張飛咧，淨係喺呢一刻用，就係收票嗰刻。呢個係斯里蘭卡某一個商場望出去嘅景，就係咧頭先咪話海上火車嘅，就真係咁近咯同個浪。我哋今晚咧食斯里蘭卡菜啊！竟然第一次主動食斯里蘭卡菜啊，因為我哋聽日就要走啦。咁所以咁咧，佢呢個咧相當之一個 basket 講晒所有嘢嘅一個餐啊。咁咧呢兩個咧，我哋之前早餐食過啦，咁就係跟呢一兩個嘅。跟住咧米粉咧係跟依兩個嘅，跟住呢個餅咧係跟呢三個嘅，呢兩個桶形嘅嘢咧跟呢個椰奶嘅，呢兩個咧就係呢個嘅 handmade 嘅 ginger beer， 係啦。介紹完畢，我而家試下先為大家。
頭先啱啱試咗咧，呢個米粉加呢個椰奶樣，再加呢個椰子咧，係勁似喇沙味咯。呢個咧就係要落椰汁嘅。啱啱講到米反 friend，係椰汁，椰汁加埋啲椰絲，係再加飯，加啲飯去 glue 埋一齊，咬落去少煙韌，少少爽，甜品咯，但係未話好甜咯。會和下啲咖喱都 OK 嘅，我覺得。如果一開波嚟食咗呢個咧，就會之後都唔使食斯里蘭卡菜，因為你益嘢打咗大佬啦。咁但係我又覺得未必好啱香港人口味，但係即係試下冇壞咯。呢度就係啦，就係紅色清真寺啊！大家見到佢幫自己起咗個圍牆，係就係屬於佢自己嘅空間。紅白清真寺咧係免費參觀嘅，每日咧主要有3個嘅時段，由當地熱心嘅穆斯林提供導賞。我哋朝早10點半去到咧，大概11點就可以入去參觀啦。喺30分鐘嘅參觀入邊咧，導賞員講解清真寺嘅歷史啦、建築特色同埋文化意義。咁我覺得咧，好似咧走咗一個積木嘅世界咁樣啦，成個建築咧維持得非常之好，完全睇唔出係一個超過100年歷史嘅清真寺。去到一個佢哋崇拜嘅地方啊，係咁樣嘅。而每個位咧都可以停留一下啦，影下相留念嘅。我覺得咧呢個係我嚟咗 Colombo 首選覺得要參觀嘅地方啊。跟住我哋就去咗做土豪，食斯里蘭卡最出名嘅餐廳，嗌咗個 crab avocado salad 啦，就係一個牛油果上面加啲蟹肉。正常操作呢我哋嗌咗咧係 jumbo 啦，所以咧個 size 就係10。我哋嗌咗斯里蘭卡嘅咖喱味。好爽，我都中意食大蟹嘅，係呢個超爽，同埋好甜啊！但係我唔想點個汁啊，因為佢自己已經好甜，佢真係唔係好辣，少少香料味，覺得佢嗰個肉味好濃啊，蟹肉味。美金208啊，216,600蚊。哦，即係差唔多800，係800，人均800蚊，我接受。你就可以喺斯里蘭卡做富翁啦！呢度一餐800蚊係好 L 貴嘅一餐，但係我哋覺得值嘅，因為個蟹真係好食。食完個蟹啦，建議大家整咗白色椒夾嘅，千祈唔好食咖喱蟹或者戴翻個手套食。呢個咧係印度廟啊。印度廟咧通常都係啲咁樣嘅塔狀啦，跟住咧入邊有即係面頭有好多乜雕像啊咁樣啦，跟住左手邊呢個咧係男仔，右手邊呢個係女仔嘅。斯里蘭卡9日之旅圓滿畫上句號。諗翻當初咧，純粹因為一張獅子岩嘅相咧，為咗真實咁睇佢嘅風貌咧，就決定出發。旅程之中咧係意料之外嘅艱辛啦，除咗攀山涉海之外咧，仲要面對當地人民嘅啲小蠱惑啦。但係我諗旅行嘅樂趣正正在於透過千辛萬苦咧去見證世界另外一端嘅一啲風貌。Nice to meet you, Sri Lanka.